因為咧我哋一陣間喺個過程裏邊啦，都會有一啲嘅問題會問下你嘅。咁就希望咧今日完咗之後咧，個工作坊完咗之後啦，咁我哋就可以學識咗點樣去同小朋友做閱讀嘅呢一件事嘅。即係閱讀其實係好重要嘅。我會話閱讀啦，其實喺學習裏邊咧係一個非常重要嘅一環。雖然你會可能話啊，而家呢個年代都好多嘢可以睇影片啦，甚至乎好多人話啲小朋友好多嘢咧都係網上自學啦咁樣。咁但係其實咧，除咗即係睇影片之外啦，其實咧閱讀係可以俾我哋涵蓋到更加多嘅資料庫嘅，因為好多嘢未必係有影片嘅形式去呈現。尤其是係當你讀得越深嘅嘢嘅時候咧，好多嘢咧就可能係書先有，甚至乎係翻譯書咧都未必有，要原著嘅書先至有嘅。咁所以咧，我哋今日會講到關於細細個點樣去培養一個閱讀嘅方法咧，或者點樣咧同佢一齊去閱讀咧。其實閱讀唔淨止係我哋心目中諗嘅嗰啲嘅，譬如認字啊，或者係個人可能係書卷氣重啲啊，唔係講緊呢一樣嘢，而係講緊咧有更加多嘅好處，例如可能係啲聆聽能力啦，即係可能喺個閱讀嘅過程裏邊，你同佢一齊讀嘅，佢可以透過咁樣。去將聆聽啦，同埋佢閱讀到嘅字咧扣連埋一齊。咁我哋都會講下點樣可以令到佢個語文能力提升喎，點樣可能令到佢個專注能力提升喎，可能點樣可能令到佢個思考邏輯啟發得到喎咁樣。咁我哋都會講到呢啲嘅部分嘅。係啦，咁咪會見到咧，左上角就有張相啦。咁呢張相咧就係一個 underground 嚟嘅啫，一個地鐵啦。咁你可能見到其實都係好陌生嘅，因為咧喺香港嘅地鐵咧比較少，可能會見到呢一個嘅情況啦。可能有陣時啦，你見到啲大學季節咧都有啲大學生可能會拎住，不過而家都好少噶啦，因為都少咗係呢啲書，可能甚至乎佢哋係睇緊啲電子閱讀器啊。即係一啲我哋叫做係咯，即係純粹叫閱讀器啦。咁而家都甚至乎有一啲彩色嘅閱讀器添。咁即係我會話啦，實體嘅書話又好，閱讀器又好，究竟佢哋會唔會喺地鐵上面睇書咧？定抑或其實打機多咧？因為可能你立埋去喺香港嘅地鐵站入邊或者地鐵上邊，你會見到啲小朋友咧都係打機多啦。即係就算唔係打機，可能拎住電話係睇一啲其他嘢。睇片又好，或者做其他嘢好，都好少可見到佢哋開本書嚟睇嘅。咁但係咧，如果你有去過一啲旅行咧，你發現喺外國啲火車站咧，其實唔陌生，好多小朋友拎住本書，可能係真係全部文字嘅書啦，講緊有少少似英文版嘅《哈利波特》啊嗰類嘅書咁樣。咁點解小朋友會咁主動去攞本書出嚟睇咧？咁其實係唔係天生就係咁中意嘅？即係有啲朋友仔或者有啲爸爸媽媽可能會話啊，我個小朋友對書冇興趣嘅，佢係唔中意睇嘅咁樣，好似咧就有一種嘅錯覺，就係覺得啊佢哋天生就唔中意睇。咁其實調翻轉頭咧，係好少小朋友天生就中意睇嘅，係啦，因為調翻轉頭好少可天生就中意睇嘅，反而通常都係培養出嚟嘅，因為佢哋唔知道書入邊有咩好處啦咁樣。咁我哋而家講嘅咧就未必係你傳統心目中一路諗嘅嗰啲嘅書嘅，一陣間我都會再 show 俾大家睇唔同嘅書嘅樣貌，咁可能都未必係你心裏邊諗嘅嗰啲書啦咁樣。咁總之就係經歷一個過程，我哋今日會學到嘅就係究竟你遇到嘅可能同小朋友一齊遇到嘅難題裏邊有啲咩解決方法啦。我哋要同佢培養一啲閱讀興趣嘅時候，有邊三樣嘢要注意啦。同埋咧，就係我哋成個閱讀共讀，我哋叫一齊閱讀嘅過程裏邊咧，究竟用啲乜嘢嘅方法，用啲咩策略？我成日話用啲咩策略咧去同佢哋閱讀先好咧，先可以令到佢哋提升到頭先所講嘅嘢咧。咁樣，咁我哋今日就會做到呢幾樣嘢嘅。咁所以如果咧你係一路戴住耳機聽啦，咁我鼓勵你咧，一陣間你都可以攞紙同筆出嚟啊，或者你喺個電話度 drop 低啲 notes 咧，都可以幫到你喺今日過咗呢個 workshop 之後咧，將你學到嘅嘢咧用翻出嚟嘅。
咁首先咧，我呢度都會有幾條問題啦。咁啊，啱啱入到嚟嘅朋友仔咧，你都可以同我 say 個 hi 啦，喺個聊天嗰度。唔知大家有冇習慣咁樣去操作？我通常咧，平時喺大學教書嘅時候咧，都會叫啲學生咧就你出嚟 say 個 hi 啦，或者會問啲問題嘅時候咧，大家可以答下。不過如果你話我唔熟習操作喎，咁唔緊要啊，你慢慢就會熟習噶啦。係啊，多謝你，我見到啲家長回覆啊，hello hello hello。係咁頭先咧都好多謝 Miss Wong 介紹咗我啦。啱啱入嚟家長可能未知道，咁我係言語治療師鄭姑娘，咁今日會同大家咧做呢個講座嘅。咁我第一條問題咧就問大家喎，其實咧你同小朋友嘅閱讀習慣大概係點啦？你唔需要怕醜啊，唔需要擔心嘅。咁係因為咧，可能就係我哋啱啱起步階段先要學習點樣去同佢哋去閱讀嘛。好啦，問下大家先，你而家咧每個星期同小朋友一齊睇幾多嘅書咧？或者佢自己睇都得嘅，依你觀察又得，即係佢自己睇又得，你同佢一齊睇又得，以你所知就得噶啦。咁你可以以數字去代表嘅，咁一二三四五，一就係零本，二咧就係一本，三咧就係二至四本，四就五至七本，五咧就係八本以上咁樣。哇，好犀利喎，有八本以上喎，非常之厲害。兩至四本，都唔錯啊呢個。睇下大家先，係啦，我哋可能有啲 delay，我都會等一陣嘅。OK，有五至七本同埋八本以上，哇，好犀利啊！大家都係有一啲閱讀經驗啦，咁就同小朋友一齊去閱讀。咁我仲有另一個問題嘅喎，係咪先？係啦，第二個問題咧就開始啦。我打埋先，Question two，我打個 Q2 做一個marking，咁我就知道第二題啦。咁咧通常係咩情況下邊閱讀咧？因為呢幾條簡單嘅問題咧，可以幫我哋釐清到啊，究竟我哋同小朋友閱讀嘅情況下邊咧，有邊啲位置可以再做得好啲，令到佢嘅閱讀興趣增加嘅。咁所以大家就可以留意啦。咩情況下邊會同佢閱讀咧？咁樣一咧就係睡前故事嘅時候啦，二咧就係完成學校閱讀計劃嘅時候啦。咁你可以揀多過一個嘅。咁隨意喺屋企拎書櫃嘅書嚟睇嘅，或者係四個固定閱讀時間嘅，或者五啦，其他啦，唔知邊一啲情況下閱讀，你都可以話俾我知嘅喎。咁一二三四五，你可以揀多過一個選項嘅。咁大家可以係小朋友啊，呢度講緊，因為我冇特別寫，但係其實都係 expect 係小朋友，佢咧喺閱讀嘅情況下，你通常咧見到佢點樣係咩情況去閱讀咁樣。咁我而家暫時見到咧，好多都係隨意喺屋企嘅書櫃度攞書去睇嘅。咁我陣都會講嘅，其實咧，呢一個都係一個好緊要嘅元素嚟㗎。我對睇翻先，係啦，甚至乎咧，見到有啲通常都係啲閱讀嗰個數量比較多嘅小朋友咧，即係閱讀書本數量比較多嘅小朋友咧，佢哋可能都會係隨意喺屋企攞書去書櫃嘅書去睇嘅。即係話咧，似乎嗰本書容唔容易俾佢拎得到咧，都係一個取決因素嚟嘅喎。即係如果本書好難攞嘅，即係大家可能有經驗就係，譬如話你想食零唔想食零食，咁你梗係將啲零食收埋去啦，係咪先？如果你擺晒啲零食喺台面，小朋友行過唔覺意又食一粒糖，唔覺意食粒朱古力，唔覺意食塊餅咁樣，咁可能咧佢哋就會好快就食晒嗰啲嘢。其實都係同樣嘅道理，就係將嗰樣嘢，如果我哋擺喺一啲佢容易啲自己攞到嘅環境咧，佢就會容易啲攞。不過，都會有另一個問題噶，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到咧？有啲小朋友咧，佢咧每一本書掀幾掀咧就放翻入去嘅。有冇遇到呢個情況咧？有嘅都可以打個 Y 字或者 Yes 咁樣。有啲小朋友就係掀兩掀，佢都唔係真係認真睇嘅喎，佢就擺翻入去。可能喺屋企又係咁啦，喺圖書館又可能係咁啦，或者喺書局亦都可能係咁啦。佢都未必好知道自己咧中意睇邊一啲書嘅。咁其實都係一個正常嘅現象嚟嘅，即係正常現象意思就係佢其實可能都係俾個封面吸引咗，顯兩下發現，咦，可能個程度唔適合啦，啲字太難啦，或者故事咧內容唔係佢預期嘅咁樣啦，咁可能就會放翻入去個書櫃度。咁但係咧有啲小朋友啦會認為，我都唔中意睇書嘅，原來咁樣嘅咋咁樣。咁但係我哋就要將佢呢種錯覺咧減少啦。即係大家唔好覺得係即係咁渣啊，唔係自己咁渣嘅咁樣係啦。咁話點樣咧？
可能會係呢一個環節最後一個問題，但係我問埋呢題咧，跟住我哋就會落去講多啲咧一啲關於資訊嘅嘢俾大家知嘅喎，等你去學習下。好啦，咁咧我係話啦，第三個問題都係問大家嘅，仲有啱啱入嚟嘅家長都可以一齊答嘅，咁就喺聊天嗰度打數字就得噶啦。咁小朋友咧，通常喺閱讀嘅時候，佢點樣參與嘅咧？頭先我哋講咗讀幾本啦，講咗乜嘢情況下讀啦。而家就講啊，佢閱讀同你一齊讀啊，或者佢自己讀嘅時候，佢係點嘅咧？咁樣一就係你一邊讀，佢一邊跟住講。都唔少小朋友有呢一個習慣㗎，即係你一邊講故事，佢一邊講咁樣。第二，拎一本書出嚟咧，佢即刻行開噶啦。第三，佢就係咧中意睇自己揀嘅書嘅啫。第四，佢好安靜咁樣咧聽爸爸媽媽咧講故事嘅。第五，佢好中意回答故事裏邊嘅問題，或者咧做一啲角色扮演嘅，即係可能會扮下聲啊咁樣啦。第六就係其他啦，如果有其他都可以話俾我知嘅。好，我見到有啲家長啦，就有一啦、四啦、三啦，可能大家繼續陸陸續續答啦。仲有四啦，我都仲睇緊嘅。有兩個係四，係安靜咁樣聽父母講故事。咁一個係一，咁其實都有時咧會同小朋友個年歲係有關係嘅喎。係先，跟住就係三，係啦，只係睇自己選擇嘅書，同埋五，中意回答故事問題同埋角色扮演嘅，都比較平均一啲吓。因為一啦、三啦、四啦都有各自係有兩個，加住係有呢個情況嘅小朋友係啦。咁咧會其實有陣時咧，我哋話頭先講到同小朋友個年紀咧都有啲關係嘅。咁我哋喺語言發展嚟講啦，其實小朋友咧佢可能喺一開始嘅階段咧都會跟住講，因為佢唔知道閱讀係咩一回事啦。可能你講，佢又跟住講，覺得好有趣。佢去到大嗰啲嘅時候咧，佢可能會發現，咦，哦，原來咧，即係可能有時你會叫佢你等一陣先，陣先再問，我講埋先，你再問啦咁樣。咁佢久而久之就學識咗，哦，原來睇書咧就係聽故事咁樣，聽故事咧就係聽爸爸媽媽講故事咁樣。咁可能咧都會有呢一個嘅諗法噶喎。好啦，咁大家咧就知道咗，而家咧呢一個嘅參與閱讀咧就冇講話邊一樣好，邊一樣唔好嘅，咁只係咧會講緊佢其實個習慣咧係喺邊一度，咁但係咧今日我哋完成咗關於對話式閱讀嘅一啲技巧咧，你學識咗啲招數之後咧，咁可能咧你就可以自己選擇啦，你可以幫小朋友選擇究竟邊一個情況啦，或者我點樣同佢讀啦，同埋讀幾多本，咁你哋可以揀喎。好啦，咁我哋咧呢個咧唔係一個數字題，今次咧就唔使答啦。今次咧又想話俾大家聽咧，閱讀咧究竟有啲咩功能？因為咧原來咧閱讀就原來唔同嘅功能係要揀唔同嘅書嘅，咁所以你而家記低個功能先。一陣間咧我就會講乜嘢功能咧要揀咩書，咁咧你先可以針對翻可能你想閱讀上面咧小朋友呢個年紀，阿仔阿女呢個年紀。究竟咧，我俾咩佢比較好啲嘅？因為你可能都會諗我呢段時間咧，其實係想做一啲識字，我都試過咧，打開本書咧，個小朋友咧就指住啲字逐粒逐粒，咁佢唔識讀嘅，不過佢就逐粒逐粒咧作一啲嘢出嚟，然後咧就點住你去講嗰啲故事咁樣，咁即係話咧佢有一個點，我哋叫點讀，點係一個點嘅點啦，閱讀個讀啦，咁就係點讀嘅行為啊。即係原來點讀咧，就係佢哋開始對文字有認識嘅時候咧，佢就會點讀嘅。不過今日咧，我就唔係講大家關於認字識字嘅嘢啦，咁遲啲有機會先再講。今日咧就講閱讀嘅嘢嘅。咁識字同埋增加詞語咧，就唔一定係要認字嘅。有陣時咧，我哋會用認字嘅方法嘅。陣間都會介紹俾大家一啲關於可能係識字嘅書啊，點樣透過一啲書可以令到小朋友認識嗰啲中文字或者英文字更加多啊。英文字係少啲，因為英文字咧只要識拼音就會好啲，但係中文字就未必啦，即係未必可以咁。咁所以咧都好依賴係透過咧去睇多啲書咧，去認識多啲詞彙嘅嘢嘅。咁所以一咧個功能咧就係識啲詞彙啦。第二咧就係我如果你有啲行為咧想糾正佢哋嘅，咁你就可能咧要用到一啲關於行為啦、情緒嘅書嘅。而家都有好多呢啲類型嘅繪本啦。究竟譬如話啱啱過咗
尋日嘅節日啦，大家都知道係清明節啦。咁我其實咧有好多關於譬如可能真係帶埋小朋友，我尋日都去咗，話說我尋日都去咗拜山，咁咧就見到好多細細個小朋友，包括有啲即係未至於手抱嘅，但係可能兩三歲啦。唔知大家咧尋日有冇去啦，或者嚟緊會唔會去做掃墓呢件事啦咁樣。咁其實咧對於小朋友嚟講咧，你掃墓呢件事咧，其實都會接觸到生死嘅喎，係嘛？即係話咧，其實佢都會可能問啊，呢個邊個嚟㗎？如果未見過。如果已經見過嘅話，可能會勾起佢諗嘅一啲嘢啦。咁我唔知大家有冇試過啦。其實我都有遇過唔少嘅小朋友咧，其實都問到關於生死嘅話題嘅。咁呢個都會連接到去四啦，就係啟發思考嘅部分。即係佢可能會諗下啊，其實會唔會即係生死呢一樣嘢，我哋要點樣去睇咧？咁樣。如果大家有興趣呢個話題，你又可以再喺下邊度留言度話俾我知嘅，因為都有一啲書係關於生死嘅。雖然我今日咧就冇擺入去，我唔想將個話題拉得太遠啦。咁但係咧即係呢一個嘅即係適逢呢個清明節啦咁樣，其實呢個話題咧都好多小朋友會問得到嘅。咁同埋咧頭先講到啦，關於二號啦，就係糾正行為嘅。咁就咩行為咧會令到佢哋可以冷靜啲咧？譬如話好似我而家咧喺啲 centre 啦，centre 隔離有小朋友喊緊咯。咁可能有小朋友喊啊，究竟咩原因喊咧？係因為佢情緒好難控制啊，或者佢遇到好驚嘅嘢啊，定抑或者係佢真係有一啲唔同嘅行為情況咧？咁樣其實有啲嘅繪本咧都可以側線。有陣時我哋咧直線話小朋友嘅嘢佢唔肯聽嘅，咁啊側線咧就俾佢知道，哦原來咧我就係要乖嘅，乖嘅咧先至點點點先好嘅咁樣。咁如果你係有呢方面嘅情況咧，你都可以寫低社交故事呢四個字俾自己嘅。社交故事呢一個特定嘅故事格式咧，其實你上網一打咧就會揾到好多免費嘅社交故事嘅。咁其實咧嗰啲社交故事都圍繞住唔同嘅小朋友嘅社交溝通行為咧，可以去糾正佢哋嘅。咁你又可以用呢啲啦，即係活用呢啲嘅方法去幫佢哋啊，亦都係一啲閱讀嚟㗎。不過嗰啲閱讀比較短啲嘅，通常個故事都係六版到7版咧就完噶啦。咁係啦，平靜內心其中一個方法啦。唔知大家有冇咧閱讀嘅習慣？有啲情況下咧，我哋睇完啲書咧，內心會平靜啲嘅喎。尤其是我睇呢啲台灣書店咧，咁佢入邊入到去咧，個內心就好平靜噶啦，好舒服噶啦。咁樣佢入邊咧行下打下書釘咧都開心嘅咁樣。咁佢最後咧就提升自學嘅能力，我覺得呢個應該打粒星嘅，因為好重要。即係小朋友咧，即使佢對於學校嘅學習，可能咧佢未必可以滿足到啦，或者係未必係佢嘅興趣。例如話佢嘅興趣係太空、星球嘅嘢、古埃及嘅嘢，可能係或者係啲動物學嘅嘢、植物學嘅嘢，可能學校未必會講好多噶。咁但係佢如果有個閱讀嘅能力咧，咁佢就可以自己去揾啲書。再去思考啦，同埋再去做嘅。好，跟住咧，嗱呢度啲 PowerPoint 內容咧，如果大家覺得啊啲字幫到你手喎，你係絕對可以 cap screen 俾你自己去睇嘅，冇問題嘅，絕對。嗱咁我哋咧而家就會講啲難題啦。大家有冇遇到一啲常見嘅難題咧？嗱，如果有遇到常見嘅難題，即係你小朋友喺你想同佢閱讀嘅時候咧，佢都有啲困難展現出嚟咧，你可以下邊咧喺聊天嗰度留言咧話俾我知嘅。咁我陣間咧都會嘗試揾啲方法同大家一齊拆解嘅。咁你一路打緊字嘅同時啦，咁我咧就一路拆解一下一啲比較常見嘅情況啦。第一嘅情況咧就係、不過頭先咧就好少見到大家有冇出現啊，冇出現就係一拎本書就走開啊。咁原來有啲情況下有小朋友唔願聽故事喎。咁觀察佢嘅興趣，咁我哋要揀啲啱嘅主題俾佢睇閱讀。尤其是咧開始去到啲字開始深啲嘅時候咧，譬如有啲小朋友啊上到K3啊，或者上到小一啊，咁其實我都有遇過一啲小朋友咧，佢係比較抗拒去睇一啲特定嘅書嘅，即係例如話佢可能咧例如佢可能喺學校攞咗本書翻嚟，咁但係佢又唔知道個興趣喺邊度咁樣，咁有時係 random 噶嘛，即係或者佢揀嘅時候已經係隨便揀一本咁樣，咁係可能佢諗唔到自己
個興趣係乜啦，咁可能就好靠我哋引導佢嘅。咁但係當然啦，我話如果屋企係有好多書可以揀嘅情況下，或者圖書館好多書可以揀嘅情況下咧，我哋盡量問咗佢啊，今日你想睇乜嘢類型嘅書？咁你或者啊，你今日咧想睇乜嘢主題嘅書？係啦，咁你就問咗佢呢個問題先，咁就等佢咧可以講多啲俾你聽。啊，我今日想睇動物嘅書，我今日想睇故事嘅書咁樣。咁兩樣好處啦，第一樣就係佢可以俾到你唔使估啦，直接去揾嗰啲書出嚟啦。第二咧就係佢更加清楚自己當日需要啲乜嘢。同埋書嘅種類有啲乜嘢？因為同佢傾嘅過程裏邊咧，其實佢係應該會學識到我個書係有分咁樣嘅類別咩 fiction 啊，我哋話有啲特大圖書啊，有分故事啊、小説類啊，有分科學類啊，係咪有分語文類啊？原來有分類嘅喎，可能佢係唔知道嘅。咁喺呢個過程裏邊，你就可以教到佢呢樣嘢，甚至乎有啲係戲劇元素嘅書係享受型嘅。即係中意睇個故事、享受嘅故事嘅，咁呢啲都可以。咁你到即係去培養咗一段時間咧，suppose 佢就可以講俾你聽啊！我今日想睇嘅係啲乜乜類型嘅書咁樣，咁就更加好啦。第二啦，咁咧其實我哋重複閱讀同一本書，我有啲小朋友咧，每一個禮拜咧，佢都要睇同一本書睇一次咧，佢先至好安舒啊！即係佢個啊，我好似做咗一樣嘢係令到自己好舒服啦咁樣，咁你都可以留意你嘅小朋友咧有冇一個咁樣嘅習慣，即係閱讀同一本書，佢可能咧呢一本書其實有一啲 hint 喺裏邊嘅。即係有啲特定嘅特質喺裏邊嘅，係令到佢內心咧可以填充咗嘅咁樣，咁啊就可以留意佢有冇呢一個嘅情況啦。因為有啲書咧，原來俾到小朋友更加多嘅安全感嘅喎。咁有一啲咧就可以增強佢嘅理解能力，因為佢睇第一次可能有一種睇法，睇第二次又明多啲，睇第三次又再明多啲，第四次咧又可以揾到啲細節位，可能咧佢之前係冇留意嘅咁樣。咁所以咧唔好介意，記住唔好介意佢咧閱讀同一本書。即係唔使話啊，你睇下第二本啦，除非即係佢淨係睇呢本而唔睇其他。OK，如果佢睇完呢本，佢跟住會再睇其他，其實都冇咩問題嘅。係啦，咁你就可以喺個故事裏邊咧去問多啲嘅細節嘅嘢啦，或者係鼓勵佢換一種閱讀嘅方法啦，例如角色扮演啊，三隻小豬裏邊，我今次又扮呢個，下次又扮另一個咁樣。好啦，到第三樣難題啦。就如果佢唔中意開口回答問題，咁點咧？嗱，頭先都有一啲家長提到咧，就係啊小朋友咧係比較安靜啲嘅。咁啊安靜咧就冇話唔好嘅，安靜咧都有安靜嘅好處嘅，就係你可以完成到個故事俾佢聽。咁呢個咧呢一種閱讀嘅方法咧係比較適合一啲享受故事情節、第一次接觸嗰本書嘅時間嘅。咁我第二次再接觸個故事啊，就算去享受故事情節咧，都可以加入去角色入邊，做一啲故事嘅元素角色咁樣，咁都可以嘅。咁所以咧就話啦，啊第一次如果佢唔中意答，OK，咁第二次可能咧我哋可以問一啲思考性嘅問題，咁就俾佢時間去諗，諗咗之後咧，佢 ready 嘅時候，甚至乎完成本書嘅時候，再請佢答翻你，咁都係可以嘅。係啦，咁喺即係選擇題啦，我哋話可以咧代替開放式問題先，咁就減低咗嗰個難度，就俾佢咧可以譬如揀答 A 定答 B 咁樣，咁就完成咗個故事先，再問翻一啲開放式問題啦，咁樣，咁呢個就係一個起步啦。即係如果個小朋友真係唔係太中意喺講故事啊講嘢咧，咁就咁做先啦。咁你因為我哋今日再講啲技巧咧，就再豐富啲㗎，咁可能咧都係要佢哋開口嘅，係啦，咁大家留意喎。好啦，咁有冇人聽過呢個 pizza？咁咧呢一個咧就係一個新鮮滾熱辣嘅數據嚟嘅，新鮮滾熱辣嘅數據，咁大家可以望下嘅，就係咧2022年啊，咁咧就係因為佢每3年做一次嘅啦，嗱，呢個閱讀測試啊，隔籬咧有一紮字，咁樣大家咧就可以睇下，呢一紮字究竟講緊咩喎？即係我成日好興講噶嘛，成個段落嘅中心句子係啲咩咧？咁樣
咁啊嗱，2022年同2018年咧做對比，唔係中間冇咗，而係咧因為呢一個計劃每3年進行一次嘅。咁你會話啦，心水清嘅朋友仔，你會發現18、19、20、21都係21年先做啊？點解22年先做啊？因為 Covid，咁所以咧佢就褪遲咗1年，咁就22年做嘅數據已經最新嘅啦。因為原來咧就講緊咧有81個國家或者經濟體系咧，早啲就係參加咧呢一個計劃。咁就係評估咩咧？評估15歲嘅學生啦，佢哋喺數學、科學同埋母語閱讀嘅能力啊，咁就會收集翻佢哋個數據啦，同埋點樣影響佢學習嘅，即係佢個學習因素嘅。咁就會對比下咧啲教育成效咁樣啦。咁香港咧就喺教育局就委託咗中文大學咧，就籌辦咗呢個2022年咧5至7月嘅進行嘅一個測試啦。咁呢個測試咧總共有5900幾人肯去參加喎。咁163間中學裏邊嘅15歲學生，其實係一個好大型嘅一個研究嚟㗎啦。即係5000幾人，其實一般好多時候咧嗰啲嘅研究數據幾百人咧都已經好大嘅一個 population。咁佢其實5000幾咧就係好代表到嗰個真係好代表到嗰個數據嘅一個真實性嘅。咁我哋睇下咯，呢度咧就有講到啦。2018年，你睇下第幾位？OK，佢分數如何？平均分咧係524分。嗱，佢就冇講話嗰個合格分數嘅，即係我知大家諗咩㗎，即刻就諗可能佢合格分數係幾多啊咁樣。咁佢就冇特別講呢個合格分數嘅。咁但係咧，我係用翻2018年同2022年比較啦，你見到其實咧佢就一嚟個排名跌咗好多啦，二嚟就係其實自己去同自己比啦，唔好講排名，自己同自己比咧，其實個分數咧都係下降嘅。我哋見到一跌咗落去下邊啦，咁就係得翻500分嘅。咁即係話咩咧？其實唔止佢嘅，因為咧呢個新聞咧一開頭嘅時候點解會吸引到我要同大家分享咧？就係咧你望下芬蘭520分，跟住去到呢一邊咧，直情唔見咗。OK，唔見咗，因為本身一路都講緊芬蘭咧，佢嘅閱讀風氣好好啦，小朋友閱讀好多啦。喺呢一個 PISA 嘅嗰個評估計劃裏邊咧，一路都係領先嘅。咁但係佢哋咧都見到一個問題啦，就係話咧原來啲小朋友開始咧用多咗電子嘢，甚至乎佢哋咧鼓吹一個電子化啦咁樣。咁跟住原來咧就發現啲小朋友好心散。咁我係即係我就呢一個閱讀嘅心散咧，就影響咗佢哋喺個學習上邊嗰個成效啦，亦都會令到佢哋咧就考慮咧要全部轉翻一啲實體嘅書本喎。咁我諗呢個咧都係一個好有趣，你哋可以 search 到嘅，因為都好新嘅，即係上年今年佢先至啱啱擺出嚟嘅一個新聞，佢就話我哋而家唔用電子嘅啦，轉翻做實體書啦咁樣。咁我諗都好多原因嘅咁但係咧最重要咧，我想帶出一點就係，原來即係閱讀啦，唔係就係喺香港重要嘅，世界性嚟講都好重要嘅。唔係話要名列前茅，又亦都唔係話15歲嘅人嘅閱讀同我哋而家小朋友有咩關係啊？唔係噶，其實佢都係由一路咁樣帶落去噶嘛。咁所以我哋唔幫佢啦，好多時候嗰個閱讀咧係好難去到一個好高嘅位置嘅。咁所以頭先講嘅嗰啲嘅。閱讀困難啦，閱讀嘅困難，即係閱讀嘅時候遇到嘅困難啦。咁可能咧都會應該俾緊一啲提示我哋點樣去幫助我哋嘅小朋友噶。OK，好啦，跟住咧有一個quick question 啦，我哋有 quick question。咁呢個 quick question 咧就係咁樣嘅。大家睇下呢一度啦，咁就係聽咗我講一段時間啦，又係咪？咁咧究竟幾多歲可以開始睇書咧？啲小朋友，因為嚟緊咧我會介紹大家咧就係。關於閱讀嘅發展啊，即係幾多歲我哋要揀啲咩俾佢啦，要點樣揀俾佢啦，咁所以咧大家可以試下呢個問題先。咁你覺得咧幾多歲可以開始睇書咧？係啦，我見到個朋友仔答啦，係咪2歲？係啦，二係咪1歲？1歲，我自己都 confuse 添。係啦，咁仲有咧，有冇人可以再試下咧？陣間會開估噶呢個 Q4啊，我哋嘅 Question 4。你覺得佢幾多歲可以開始睇書咧？一路大家咧諗緊嘅時候咧，我又同大家分享一個好有趣嘅故事。誒，大家一路可以打落去嘅。究竟幾歲開始可以睇書咧？你覺得嘅啫，係你認為嘅啫。你現階段嘅認識究竟係幾多歲可以睇書咧？
以前咧，我教國際學校嘅時候咧，有一個家長咧，有同我講分享過話啊，佢兩個小朋友嘅，一個小朋友咧就 K2，一個小朋友咧 BB 嚟嘅，隻手抱我諗六，即係睇住佢生嘅其實，咁就係即係睇住佢由大肚跟住生咗 BB 咁樣，咁咧佢就話啦老師啊，我個小朋友咧，阿細佬咧，佢好似唔係好 normal 啊！我話點解啊？點解你咁講啊？咁樣，你講多啲俾我知咁樣。佢就佢咧而家咧6個月大，佢得考本書喺度食嗰本書啊！咁樣，跟住我話我話咧阿哥咧6個月大嘅時候睇緊書噶咯喎，點解佢仲咬緊本書咧？咁樣，跟住我就因為咧阿大仔其實係資優嘅，咁我就話其實可能咧6個月大咧細佬嘅情況咧係好常見噶，好多小朋友其實都係咁樣嘅。係啊，我唔知大家咧你嘅經驗裏邊係咪咁咧？我覺得幾有趣。其實咧正常嚟講一個階段係咬緊本書係正常嘅，係嘛？我亦見到有啲朋友仔咧就4啦，就係大約3歲；有啲朋友仔答2啦，大概1歲，咁就有唔同嘅睇法。嗱，嚟緊我就會開估啦。OK，你睇下。咁原來咧閱讀發展嘅階段咧係涵蓋咗0到7歲噶喺呢一度。咁我會話啦，0歲咧有啲誇張嘅，0歲的確有啲誇張噶。咁但係咧佢3個月大啦嘅時候咧，其實我哋話你見到我左手邊咧有幅圖啦，咁入邊有啲唔同嘅書嘅樣貌啦。唔知大家咧有冇見過一啲布嘅書啊？即係好似一啲布咧，嗱嗱聲嘅咧，有得撳啊，嗶嗶嗶嗰啲，其實嗰啲咧都係屬於一啲書嘅雛形，亦都係書嚟嘅。咁所以0至3歲，即係講緊第一個階段嘅小朋友咧，其實可能咧最細嘅below 1歲，1歲之前咧，其實佢都可以睇書噶啦。咁但係1歲之前睇嘅嘢咧，同1歲之後睇嘅嘢當然有唔一樣啦。咁我話啦，嗰啲布嘅書啦，同埋嗰啲硬皮，即係可以塞入口嘅書咧，係會比較適合佢哋嘅。因為咧，如果唔係啲書就好唔襟噶啦，即係你唔可以買嗰啲咩階梯閱讀階梯嗰啲階段書咧，咁就唔可以喺1歲之前咧咁快，譬如6個月大坐都未坐穩啊，或者係都未固定到嘅情況下咧，其實佢哋係一定係會咬同埋食嘅，因為喺口腔期啊嘛。咁我會話啦，如果你嘅小朋友咧喺0至3歲，咁就係應該咧就係可以揀一啲顏色鮮明啲嘅書，即係嗰啲圖畫誇張啲嘅。你知啦，唔同嘅書嘅風格都唔一樣，即係最緊要顏色對比啦，誇張啲啦，同埋小朋友有興趣嘅題目會比較好一啲嘅。係啊，咁譬如書就有啲車啊，咩交通工具啊，嗰啲咁樣類型嘅書，唔一定係 picture book 噶吓，即係唔會話全本車就係全本書都係車嘅 display 咁樣，唔一定係咁。係啦，跟住就會係3至5歲啦。3至5歲咧，咁就係喺個故事嘅理解同埋想象力發展嗰度，其實佢哋開始 develop 緊嘅。咁我哋最好咧就係揀一啲唔一定要寫實嘅書，因為0至3歲可能你揀緊啲寫實。咩叫寫實咧？寫實即係話個圖畫係可能係真實嘅相片啊，或者個故事嘅內容嘅建構係好有貼近佢嘅生活嘅。係啦，即係例如話日常生活裏邊嘅嘢嘅咁樣，咁但係3至5歲咧就可以揀啲抽象啲噶啦，即係話可能係一啲奇幻啲嘅類別嘅故事啊，都可以嘅喎。等佢咧跟住個故事情節咧，其實可以有好多個想象空間嘅。即係例如唔一定係怪獸類嘅書嘅，仙子嘅書啊，魔術嘅書啊。其實呢啲都可以，甚至乎係一啲佢比較少接觸嘅題材嘅書，太空啊，大自然啊，咁其實佢都可以去閱讀嘅。誒、第3項啦，5至7歲，5至7歲咧，其實我哋叫做一個發展階段咧，就係一個獨立閱讀嘅萌芽期。獨立閱讀嘅意思即係5至7歲咧，佢開始咧多咗時間咧係自己閱讀嘅。即係唔使一就陪住佢噶啦，咁0至5咧，通常都陪住佢啦。咁5至7咧就可以自己閱讀。講緊咩咧？講緊就係因為佢已經開始識足夠嘅文字啦。嗰啲文字可以 support 到佢去讀自己閱讀一啲書啦。
咁所以佢就越嚟越自主啦，佢就可以揾到一啲書嚟閱讀嘅。咁所以嗱，最好嘅培養階段，即係喺佢頭嗰段0至3，就係話俾佢知書嘅種類好多嘅，有好多唔同嘅功用嘅，係好好玩嘅。3至5就係想話俾佢知啊，其實咧有好多題材嘅嘢，你可以喺書度接觸到嘅。譬如你想進深知道多某啲嘢，咁你去睇某方面嘅書，咁就俾到多啲嘅資訊你噶啦。即係或者係可以俾到多啲故事上面嘅啟發你噶啦，即係覺得好多嘢好好笑啊，睇笑話啊，或者有啲嗰啲咩嗰啲咩十萬個為什麼啊，以前嗰啲十萬個為什麼啦，呢一類型嘅書啊咁樣。咁5至7歲咧就真係叫做我喺個閱讀裏邊去做一啲學習型嘅嘢啦，學習型嘅嘢啦，OK，學習型嘅嘢嗱，咁再儲多啲詞彙詞庫嘅嘢啦，咁所以其實每一個階段咧，佢都有唔同嘅目標嘅，即係我哋話啊，呢幾個階段都適合閱讀，不過閱讀唔同嘅嘢啦，同埋個功能咧係唔一樣嘅。係啦，呢個咧就係我哋頭先講緊一個啦。咁我補充多少少一啲仔細內容啦。咁第一樣咧就係你見到啦，左上角個小朋友，咁佢咧喺度鉗緊一本布嘅書。咁啊呢個我就想俾多啲例子你哋啦。咁係可以睇到哦，原來咧就係講呢類型嘅書啦。啊，布嚟嘅，可以鉗嘅，啲圖畫係咁大嘅。OK，個大細係大概係咁樣嘅。OK，咁佢就會見到原來小朋友喺呢個階段需要嘅嘢咧，係傾向簡單啲嘅，即係個圖畫要大啦，要清晰啦，甚至乎你見到佢係睇緊實物噶，佢嗰張係相片嚟噶，唔係一啲好卡通嘅嘢。你睇下條魚，你睇下個啤梨，佢係一個真實嘅一個藍莓，係真實樣嘅魚，真實樣嘅藍莓，唔係卡通嚟嘅。係啦，佢睇啲真實樣嘅嘢嘅，係啦，咁其實令到佢咧可以對於嗰個認知啦，或者去學一啲詞彙嘅嘢啦，其實咧佢就可以比較掌握啦。OK，咁呢個我覺得都係即係揀書上面咧都會再講多啲揀書嘅，咁誒你都可以留意揀書上面咧究竟我哋要點樣去選擇俾佢。一嚟咧就係一啲唔易爛噶啦，如果你有即係而家即係除咗可能而家有小朋友仲可能有個細佬妹陀緊啊，或者就嚟出世啊，咁你可能考慮究竟要俾啲咩書去睇啊？唔易爛噶啦，仲有硬皮或者布嘅嗰啲質地啦，跟住就係嗰啲圖畫比較大噶啦，顏色比較鮮明噶啦，甚至乎你成日都見到坊間講一啲黑白色、黑色底、白色 嗰個 outline 形狀影剪影咁樣嘅，係啦，一個影子咁樣嘅。咁嗰啲其實都係講緊，因為1歲之前小朋友個眼睛個視力發展未去到好似我哋大個咗嘅成年人啦，或者未 develop 到最好啦，咁所以佢哋就需要一啲線條比較誇張啲啦，簡單啲，顏色鮮明啲，先吸引到佢哋，因為佢係未必睇得好清楚，係啊，咁所以而有聲音啦，有圖畫啦，玩啦，咁樣都會令佢開心一啲，唔係可以掹，有啲帶去扯下嗰啲，咁其實都 OK 嘅。咁因為佢就我哋即係呢度咁啊，比較空泛啲啦，陣間都仲有再細緻啲嘅。我意思係講緊個年紀啊，年紀再細緻啲，係啦。嗱呢度咧就講另一個啦，即係3至5，你又見到我又俾咗幅圖畫俾大家做一啲sample。咁呢度講緊咧咩叫即係故事理解啦，同埋嗰個想像力發展。因為咧喺語言嗰個部分啦，我哋講緊語言即係講緊聽同埋講啊。其實咧就係聽同講嘅部分咧，佢就會喺3至5歲一個爆發期，真係一個爆發期。3歲你都見佢講緊一啲簡單句子，去到4歲開始咧複雜嘅句子啦，跟住就會講到一個段落形式嘅嘢啦。其實4歲已經開始有呢個能力噶啦。咁點樣可以令到個爆發期語言上喺講說話上面更加之完整咧？講嘅用字更加之好同埋精準咧？咁其實咧喺唔同嘅書裏邊咧，你可以教到佢，即係你係借本書嚟教佢，而並不是本書自己自帶呢一種嘅神奇功效，一定係兩樣嘢配合噶。係，如果唔係佢可能鉗就指住哦樹，跟住打開車，天空，跟住又鉗太陽，跟住又鉗人咁樣。咁
佢可能只係會咁樣去睇，咁你就會錯過咗一啲佢唔識嘅詞彙，佢冇咗個機會佢去學習。係啊，咁呢度咧3至5歲咧，左上角呢本書咧就係、你見到啦個卡通圖畫啦、故事情節啦，甚至乎咧你如果個 mon 夠大嘅話咧，你會見到誒，佢入邊有好多擬聲詞，擬聲詞即係嗰啲扮聲啊。如果火車就會 chut chut 嗰啲就係擬聲詞啦。OK，咁佢就令到個小朋友更加投入喺個故事裏邊，而且個故事咧好 cute 嘅。你見到佢副駕車咧有兩隻眼睛，好似變咗一個擬人化咁樣嘅。擬人化呢一種咧，都會令到佢嗰個想像力嘅發展更加之好啊。咁所以你就會見到哦，原來咧呢一類型故事書咧就適合3至5歲啦。第一，佢故事情節可以有起承轉合啦，有趣啲啦，去滿足到佢哋嘅想法啦，唔會就係一啲好沉悶嘅嘢啦。咁第二咧就係喺嗰個故事嘅內容裏邊咧，佢攞到更加多有趣嘅角色嘅一啲元素，咁佢可以有好多思考啊，有好多嘅想像啊咁樣。咁呢個都係適合3至5歲嘅小朋友嘅，你都可以即係如果你係揀書啊，你可以有一啲咁嘅參考啊，呢一類型嘅書就啱噶啦咁樣。到咧5至7歲啦。咁咧呢度5至7歲咧，你會見到我咧擺咗一幅咧，就係一個書櫃嘅書嚟嘅。咁啊，呢個書櫃嘅書咧，就係當然屋企未必有咁誇張啦嚇，或者而家有啲屋企都可能係咁誇張咁擺書喺度俾佢哋去自己睇噶啦。不過記得有一樣嘢喎，就係唔好太過誒太 fit 位喎。太 fit 嘅意思即係話咧，啲書咧擺到實的的咧掹唔到出嚟。如果掹唔到出嚟，又好難擺翻入去咧，咁就唔係一個好嘅書櫃啦。佢係應該咧可以容易咁拎到出嚟咧，容易咁擺翻入去，即係話咧擺到9成滿都已經好啦。不過通常咧，即係我哋話咧做收納嘅話咧，其實7成滿就已經好噶啦。不過當然啦，即係呢一個係即係 depends on 個空間啦。咁而家翻嚟講咧，5至7歲咧，其實係佢揀書噶啦，基本上即係佢自己獨立閱讀，佢嗰期想睇咩書。咁我哋可能咧就將嗰啲書係擺定喺度啦。有陣時咧，你都係要將啲書搬嚟搬去噶啦。咁咧有啲適合佢大個啲嘅睇書啊，或者係佢經常自己攞嚟睇嘅書啊，我哋會擺喺一個位置嗰度俾佢。咁所以呢個5至7咧，就似乎咧我哋就要除咗要擺得好啲俾佢之外咧，就要多啲咧同佢建立一啲活動啊，即係 out of 屋企噶啦。即係唔係淨係屋企裏邊，因為可能屋企嘅書已經睇咗好多啦，亦都未必可以買到咁多俾佢啦。咁我就會鼓勵啊，會唔會去圖書館啊，或者係去書局嗰度啊，去俾佢揀自己想睇嘅書去睇啊，咁樣。咁所以5至7歲咧就會係有一個咁樣嘅階段。咁我記住喎，同一個階段咧，係一個發展嚟嘅。即係如果你話啊，我個小朋友可能佢好早就開始，有機會咧，你會覺得佢所有嘢褪早咗1年都未定啊。即係頭先我哋講嘅歲數，佢可能比起呢個歲數咧，係早咗就會開始下一個階段。咁唔需要介意嘅，即係呢個係一個發展性嚟噶嘛。咁所以如果佢早咗，佢4歲幾嘅時候已經係有呢個獨立閱讀嘅萌芽期嘅話咧，咁你就照做就得噶啦。因為我都見唔少嘅小朋友咧，其實尤其是係本身佢係會用英文為主嘅小朋友咧，有一啲 K1 咧，佢已經即係好叻啊，佢已經可以自己閱讀到一本書。講緊閱讀意思係即係 read aloud 嗰種，即係指住啊，成個句子讀啊咁樣。咁如果佢真係出現呢個情況，咁可能佢嘅獨立閱讀期咧會早咗嚟㗎，咁都係唔緊要嘅。咁你就跟翻佢嘅步伐咧就得㗎啦。OK，好啦，跟住咧就會去到呢一個啦。咁我話啦，大家可以即係睇一睇啦。唔中意睇書咧，其實可能係暫時性嘅啫。OK，咩係暫時性咧？嗱，我教大家睇呢個表啦。咁呢個表咧，其實都即係好花心思去擺落去嘅吓，即係圖文並茂。咁嗱，由左手邊咧，橙色嗰格咧就係3個月大。OK，跟住係6個月，灰色嗰格，跟住係9個月，跟住係藍色嗰格係1歲，綠色嗰格咧就係2歲。OK，大家識睇啊？嗬，睇到啊？嗬。OK，咁啊呢個咧就係講緊個小朋友咧唔中意睇書咧，可能係暫時性嘅。如果你發現頭先雖然好好啊，大家都好多都係個小朋友好願意睇書啦，同埋係一個禮拜都睇，唔係一個禮拜，係咪一個禮拜頭先講？係一個禮拜咧都睇3、4本啊。
甚至乎5本啊咁樣。咁即係呢一個係一個好好嘅數字啦。OK，咁咧如果萬一細嗰個小朋友唔中意睇喎，或者係我都覺得佢麻麻地嘅。雖然睇到3本書，但係都有時要監佢啊，或者都唔係太大興趣啊咁樣。甚至乎你話啊唔係啊，而家4、5本都叫 OK 啦，但係我都係想去睇多少少喎咁樣。咁我哋睇下呢一個發展咯喎。嗱，記住我知道咧，大家可能而家小朋友即係讀得幼稚園啊，其實咧都可能過咗呢個時間段，即係覺得啊歲數上我係過咗嘅。嗱，歲數上過咗咧，唔等於佢真係喺個閱讀嗰個發展上面係過咗嘅。有機會佢可能係一直都冇 develop 啦，冇去開發佢呢個部分啦。咁可能佢仲有某一啲嘅習慣咧喺入邊，咁所以都邀請你咧一齊去睇下啊，究竟係咪喺個閱讀階段上邊佢係可以再調節咧咁樣。0至3個月咧就係對書嘅反應咧就唔係好穩定嘅，成日咧都中意咬啲書同埋拉扯啲書頁嘅。有陣時咧就會安靜咁睇書喎，就好似下邊個 BB 咁樣咬個書角啊喺度。嗰個見通常係3個月大咧就係通常都會咁嘅。咁去到即係3個月打後啦，咁啊六個月到啦，咁6個月到咧就係佢就比較咧能夠投入啲去睇嗰個書啦，就會開始注意睇啲圖畫。頭先我哋個 BB 嗰張相咁咧，係有時又會拎起個書試下放入個口度嘅，但係有時又會指下啲圖畫咁啦，鉗下睇睇下咁樣啦。去鉗嘅時候咧，就9個月大就會試下鉗下書噶啦。會可能咧發出啲聲音啦，同埋用啲動作咧去表示佢係中意同埋投入嘅，即係可能剪嘅時候咧咁樣出啲聲啊，或者跟住或者笑嘻嘻嘻咁樣睇得好開心咁樣啦。咁即係其實佢係會有喜惡會俾你睇到噶啦，仲甚至乎佢會比較中意睇一啲以前咧佢聽過嘅故事嘅噃。咁啊去到1歲左右啦，咁就會咧，佢會顯得更加咧投入去聽故事啦，可能會自己爭住要鉗書嘅，爭住，即係你鉗係唔得嘅，要佢鉗嘅。咁啊自己揞下揞下咧，就好似講緊嘢咁樣啦。OK，咁啊成日都會主動揾一啲佢熟悉嘅嘢嚟去指俾你睇嘅，即係可能見到花或者見到車好開心咁指住咁樣嘅。OK，甚至乎如果係有啲1歲嘅小朋友啦，其實佢已經講緊啲有啲單字出現噶啦嘛。咁可能除咗爸阿媽啊咁樣，佢可能會講一啲佢中意嘅嘢咯，波波啊、花花啊、車車啊咁樣啦。OK，咁可能會講下呢啲嘢啦。咁你會見到下邊啦，有個小朋友喺度玩緊嗰本書啦。咁有啲叫做 Busy Book 啊，咁係嗰啲小朋友咧就可以自己坐喺度玩下扣啊、拉鏈啊、顏色啊、配對啊嗰啲咁樣。咁其實書都可以有啲遊戲可以俾佢玩嘅。唔係淨係得字或者圖畫嘅。咁去到2歲啦，就係能夠分辨一本書嘅前同埋後，即係封面同封底嘅意思係咁，同埋開始咧辨別到咧嗰啲故事角色嘅名，甚至乎咧會主動去試下咧去敘述即係一路睇一路講下咁樣。咁啊頭先有啲家長都有表示到，就係小朋友可能會跟住佢哋講，咁你一路講故事，佢又一路講故事。咁有機會咧，呢個2歲階段咧，佢都會出現㗎，即係佢你一路講，佢一路就想跟住講，跟住佢自己攞本書出嚟嘅時候，扮你講故事咁樣講啊，咁佢都會可能出現呢個情況嘅。咁呢個就會係3個月大啦，去到2歲啦，閱讀嘅情況咧，佢會咁樣發展嗱。咁呢個發展咧，有機會會褪後咗嘅。如果佢一路都冇接觸到書，咁如果你啱啱再俾佢接觸翻咧，你可能會發現佢係其中一啲階段嘅。咁會一路咁樣去發展落去嘅。咁所以又唔需要太過擔心，或者如果你有一個細嘅小朋友咧，都可以跟翻呢個發展階段咧，再觀察下佢有冇一個咁樣嘅轉變咧。由一開始咬書，到最後你睇下個小朋友識得自己鉗書，甚至乎指啲嘢嚟講俾你聽喎，咁樣。咁可能你就去到呢度就會諗啦，咁我都知道有唔同嘅發展階段啦，又知道讀書有啲咩好處啦，又知道佢哋嘅功能係咩啦，咁點樣提升佢嘅閱讀興趣先？OK，咁可能你都會有呢一個問題喎。咁我哋咧就而家就講啦，提升閱讀興趣嘅3個 magic points 啊，咁點樣令到佢哋可以去提升佢興趣咧？有啲條件嘅。我哋而且係要負責呢啲條件嘅，係啦，咁你可以自己去 mark 低佢啦，呢個都好緊要嘅。點樣咧去提升多啲嘅興趣咧？
就由佢開頭可能睇得3本，咁而家可能可以睇到4本，甚至乎每日都睇到1本。係啦，咁咧第一樣嘢我要揀啱書。OK，咁你可以即係 mark 低個重點啦。揀啱書有3個重點嘅。第一個重點，年紀係啦，佢年齡係咪合適佢睇咧？呢本書有啲書咧，佢有寫住咩歲數啱嘅，有啲書就冇嘅。咁但係你跟翻我哋頭先嗰個原則啦，即係開始要圖多啲，實物多啲，跟住就係故事情節啦。頭先我哋都初步講咗3個階段，究竟揀咩書啦，係咪？即係有咩書嘅有啲咩書嘅種類係適合嗰個年齡，應該咁講。係啊，咩書適合嗰個年齡？第二樣嘢咧就係個興趣啦，你觀察翻自己小朋友中意，佢中意啲乜嘢，佢興趣係啲乜嘢？嗱，我會話啦，有啲時候咧，我有啲小學嘅學生咧，咁佢其實咧，即係個興趣就係中意嗰啲電子遊戲嘅嘢啦，Minecraft 啊，嗰啲即係英雄電影啊嗰啲啦，咁你就會話吓，中意嗰啲嘢點得㗎？中意嗰啲打機嗰啲嘢，邊有書係適合佢㗎咁樣？咁咧，我居然咧就揾到一啲英文書咧，就係嗰隻遊戲嘅角色而編製而成嘅英文，仲要係閱讀階梯故事添。咁我就同佢就係傾啦，就不如我買呢個書嚟睇啦，有你中意睇嘅角色喎，咁樣咁就一齊睇啦，咁樣咁其實都可能係佢嘅興趣，佢都幾中意睇，咁都比較願意睇，甚至乎有一啲書係啲漫畫入邊係有教英文嘅成分嘅，咁呢個都可以幫佢由一個興趣啦，建立一個橋梁咧，去學習第二種語言嘅，咁呢個都係一個方法，即係由佢嘅興趣開始去揾啫。即係唔等於全部要就晒佢個興趣嘅，記住喎。咁所以第三點最重要嘅咧，就係個功能啦。功能即係話你有冇揀啱嗰個功能嘅書先，定係你求其 random 揀一本書嚟俾佢睇先？而呢本書對唔對應到你個功能喎？對應唔到嘅話咧，就比較論盡啲啦。即係你講咗本書都好似等於未必幫到手啦咁樣。OK，咁所以咧呢3個要點就非常重要啦。記住 Magic Point 嘅要點，第一樣揀啱書啦。跟住咧呢度咧就你見到熒光幕上邊咧就有5本書啦。嗱，頭先我都講過啦，我同大家教點樣揀書啊嘛。咁所以我就俾啲例子俾你哋去睇下，誒究竟邊一啲書咧就會適合咧咁樣。我話啦，你留意到第一樣嘢，幫我睇下上面嘅文字先，因為入邊咧有嗰啲書嘅簡介嘅。係啦，睇下先，睇下啲書嘅簡介先。即係考下大家要閱讀嘅吓。我飲啖咖啡先。嗱，大家睇下書上面究竟有邊幾本書啦，同埋有啲介紹係啲咩喎？啊，唔記得加翻個 number 俾佢添，諗住考下大家。啊，冇得畫噶喎，呢個原來。OK，唔緊要啦。誒，碌翻上嚟先。好，由左至右啦。嗱，左邊我愛交朋友係1，跟住不怕次次的小票係2，跟住右手邊問問不說話係3，下邊小黃點係4，跟住咧氣球係5咁樣啦。氣球呢一個系列嘅書係5啦。OK，好啦，問下大家先。如果我係想講關於社交嘅書，點樣同人相處嘅書，邊一本係啊？你可以打個數字俾我嘅。頭先我講咗1、2、3、4、5噶嘛，你可以試下。超快，係啦。咁啊，1、2、3、4、5，邊一本係交朋友嘅書咧？咁樣冇錯啦，好快喎！我見到個家長，冇錯啦。咁就係咧，我愛交朋友啊，咁樣。誒，係啦，都係見到個家長回覆啦，犀利啊！咁咧，
冇錯。如果我哋咧要去講關於，譬如話小朋友最近有啲唔係好願意識新朋友啊，好驚咁樣啦，又或者係同朋友嗌咗交，又唔識得點樣同佢相處啊，又或者嗱，女孩子又特別多啲嘅咁樣，就係佢最好嘅朋友咧識咗另一個朋友，咁佢就好唔開心啦，因為佢覺得咧佢而家唔係佢好朋友嘅最好嘅朋友啦，咁樣咧，咁咧都可能係會令到佢有啲唔係咁開心啦，咁樣，咁你就可以透過呢一本書咧，就可以令到佢冇咁即係喺交朋友上面咧，佢學識多啲嘅，原來朋友係咩嚟噶啦，我同朋友可以做啲咩啦，嗌交可以點做啦，咁樣，咁呢本咧都係我書櫃裏邊咧比較常用嘅書，咁我今日揀出嚟嗰幾本咧，我自己嘅 favorite 嚟噶啦。咁第二本咧就係關於一本即係特別啲嘅呢本書，就係好少書係講關於即係佢譬如而家都好多小朋友好興去做唔同嘅治療啦，咁或者係去即係有睇中醫咁樣啦。咁其實呢本書咧就係講關於針灸嘅，即係如果小朋友要去做針灸嘅時候，可能好驚噶嘛。你唔好話小朋友，其實大人都會好驚啦。即係好似我老公都會好驚啊，好驚好驚。咁係佢驚好痛咁樣啦，或者我大個打針都驚痛。咁佢呢本書就係教點樣表達俾小朋友聽啦，針灸係咩嚟啦，同埋咧點樣可以令到佢哋冇咁驚啦，咁樣減低啲恐懼。咁到右手邊啦，第三本啦，問問不說話呢本書咧，其實係我寫嘅本書嚟嘅，係啦，係我寫嘅一本書啦。咁呢本書咧，其實就係講關於一個叫選擇性緘默症，其實咧就係一種講說話嘅時候嘅一啲緊張嘅情況嘅。咁我就喺個故事裏邊咧，其實就係想俾大家知道，啊呢一個症狀係咩啦，可能你聽好多其他症啊，呢個症啊未必知係咩啦，咁樣咁可以揾嚟睇啦呢啲書。咁佢入邊啊講到啊有啲小朋友咧見親戚咧，即係好似尋日我講下啲清明啊新年啊，見到啲唔常見嘅親戚嘅時候咧，佢又唔夠膽嗌人啦，又唔夠膽同人講嘢啦，甚至乎咧點樣嗌佢都唔講啊，逼佢都唔講啊。即係呢個故事入邊就講緊呢一個情況。啊，點樣去理解得佢哋多啲咧？好多小朋友我有啲小朋友同佢差唔多嘅情況咧，佢會睇到喊，即係佢原來咧喺個故事裏邊係俾到小朋友一啲安慰嘅，即係原來又唔係淨係我係咁噶，原來呢個故事裏邊阿敏敏都係咁噶，佢可能就覺得被理解啦。即係我頭先記唔記得我哋講個功能啊？其中一個功能就係平靜佢嘅內心。平靜佢內心咧，就唔係話叫你呼吸要安靜。我有本書叫做《像青蛙般坐着》嘅，咁但係唔係淨係嗰啲啦。咁其實就係如果佢被理解，佢嘅內在被理解咧，其實都係可以令佢平靜一啲嘅。好啦，跟住咧就到手指遊戲書點讀動作練習。OK，咁所以即係書係有唔同功能啦。咁頭先講咗三個功能啊。呢個小黃點呢本書咧，其實咧就係一個點讀啊，學習一個點讀嘅動作，即係話指住個字嚟讀，指住個字嚟讀一啲點讀動作嘅練習書嚟嘅。即係你會見到佢，我唔知大家有冇睇過呢本書啊？咁佢呢本書咧都會叫你指住個小黃點啦、小藍點啦、小紅點啦咁樣。咁其實咧就模仿好似咧我哋逐粒字逐粒字去學習緊嘅嗰個過程。咁所以都係做一啲 practicing，同埋係一個玩味好重嘅書嚟，可以玩住睇嘅。咁都啲小朋友幾中意睇。咁跟住就係呢一個全語文嘅階梯書。咁我攞咗其中一個我常用嘅啫。咁其實仲有好多嘅。呢個係 Magic Box 魔術盒，一個翻譯書嚟嘅。咁所以佢嗰啲故事嗰啲情節或者主題咧，就未必咁貼近香港啦。咁但係都好多想像嘅空間，我都覺得幾有趣，因為佢啲圖畫都比較鮮豔咁樣啦。咁所以喺呢一個全語文嘅階梯書嘅意思咧，就係佢哋嗰個故事書嘅編寫嘅格式咧，就會有啲重複嘅句子嘅。有好多書你見到上面寫住全語文嘅策略咧，就會係咁。即係例如話氣球我有藍色氣球，我有黃色氣球，我有紅色氣球，我有綠色氣球，我有白色氣球咁樣啦。即係佢就最後就係我有彩色的氣球，boom 咁樣，可能個故事嘅結尾就係咁樣。咁佢意思就係話咧，佢透過重複嘅句子去教到小朋友咧，佢譬如可能 touch wood，有啲小朋友可能講個句子比較短嘅，講長啲嘅佢都唔肯講或者唔識得講嘅，咁咧我哋就會用
呢一啲全語文階梯嘅故事書咧，就會令到佢去明白到。哦，原來我可以用呢個句子去講表達呢幅圖畫嘅，咁久而久之咧，佢就會識得多一款嘅句式，或者咧透過嗰個固定嘅句式咧，有一個新嘅詞彙佢唔識嘅喎，即係例如話長頸鹿通常都識嘅，犀牛，譬如犀牛呢個動物佢唔識嘅。咁其他動物佢都識嘅，這是獅子，這是老虎，這是犀牛咁樣，因為可能咧就學識咗犀牛呢個字啦，咁就透過呢個全語文書就咁樣做，所以咧呢本書嗰個主要功用就係認識一啲句子啦，同埋咧去增加佢個詞彙嘅。仲記得嘛？我哋嗰個功能咧，頭先我哋咪講咗唔同嘅功能嘅，叫你記低嘅。咁而家咧就係每一個功能咧，我都對應一本書俾大家咧去留意啦。第一，我外交朋友可以有啲行為嘅書啦，嗰個不怕刺刺的小刺蝟就係講關於一啲減低一啲恐懼感嘅書啦。跟住咧第三，敏敏不說話可能係平靜內心嘅書啦。第四啦，小黃點就係一啲點讀練習嘅書啦。第五呢一個魔術盒嘅階梯書咧就係認讀點讀識句嘅書啦。OK，咁呢啲咧都有各自各嘅功能嘅。咁你可以即係今日完咗，你都可以去揾呢一啲唔同嘅書咧，就去開始展開同小朋友嘅互動學習，同埋去睇呢啲故事啦。咁所以你可能會話哦，聽完你頭先講嗰啲揀書嘅原則，我都未即刻揀到喎，我都仲要諗喎，咁樣咁唔好諗啦。如果你要諗唔到嘅，咁你就喺呢度揀一本，咁可以開始展開去睇，或者甚至乎你喺個書櫃入邊揀一本，咁你亦都可以展開你嗰個同佢嗰個互動啦。喺咧 Magic 嘅要點，提升閱讀興趣嘅 Magic Points 第二個 point 啊，第二個 point 咧就係我哋要創造一個氣氛嘅，創造一個咧比較鼓勵閱讀嘅氣氛啦。例如點樣為之鼓勵咧？例如輕鬆啲啦，舒服啲啦，有趣啲啦咁樣。咁你見到我咧展示咗一個有趣嘅書架俾大家睇嘅。嗱，唔係咁傳統噶啦，呢個書架啊，你見到熒光幕上邊，咁最右手邊嗰幅啦，咁係其中一個咧，好似藝術館形式咁樣去展示嗰啲嘅書籍喺度，但係我都覺得咁樣幾好嘅，原因係咩咧？第一，你睇到邊頁咧，你就將邊一頁掛翻上去，咁你咪可以唔使擔心啦，又唔使書籤啦，係睇到邊，掛翻上去，又有手尾，又唔會周圍放，又一定知道本書喺邊，係咪？幾好，一舉多得咁樣，咁你可以咧咁樣掛住本書喺度，好似晾衫咁樣。anyways，咁但係呢一個咧係令到小朋友增加佢睇到本書嘅一啲機會嘅，即使頭先我哋咧話set up 咗個書櫃俾佢啦，咁但係嗰嚿書櫃嘅嘢咧就好似雜物一樣，擺喺度唔睇佢咧，唔睇佢噶啦，一直都有得佢噶啦，明唔明啊？所以咧擺出嚟有擺出嚟嘅好處嘅。咁呢個係其中一個展示嘅方式啦，只係想話俾大家知咧，盡量係嗰個曝光係高啲啦，容易啲睇到佢嘅。好啦，咁另外一幅圖咧，你見到啦，有塊黑板咁樣，咁呢個寫住話小豬為什麼沒有死咁樣咧？咁原來咧仲有一個方法嘅，就係勾起小朋友嘅好奇心。嗱，一個好重要嘅呢個，非常之重中之重啊！呢個就係咧，你可以揾一塊小白板，咁好平嘅係咪？喺啲12蚊店買到個小白板，咁一張塊白板咧，咁就擺喺本書隔離。你見到我隔離擺一本有本書，有幾本喺度啦，咁其實最好一本咧，我揾到呢一幅圖啫。咁有一本書喺側邊，咁玩具都可以有啲玩具嘅，即係譬如話三隻小豬，咁你咪擺翻即間屋喺度啦，擺翻三隻小豬同埋豬媽媽同埋阿豺狼喺度啦。咁隔離咧我有本書啦，and then 咧我就會問一個問題，就會寫落去點解小豬冇死咁樣？咁呢個咧呢一個活動咧比較適合一啲咧已經展開咗閱讀，即係頭先有幾位家長咧話小朋友咧都有睇成4本啊5本書噶啦咁樣，咁係適合佢哋嘅。咁點解咧？就係尤其是佢發展階段去到第2個階段或者第3個階段之間啦咁樣，咁就係咧有陣時小朋友唔知點解自己要睇嗰本書噶。
即係佢對於自己中意睇嘅嘢就好着心啦。咁但係你又想佢擴闊佢嗰個閱讀啊嘛，咁點咧？咁樣你又想有本特定嘅書想去睇，咁點咧？咁樣咁你就可以咁樣嘅嗱，你可以小心地去寫低佢啦。就係、我哋會喺嗰個白板上面寫一個問題，咁個問題對應本書入邊嘅內容嘅，求其中一個故事情節咁樣啦。咁你個故事即係嗰個問題嘅難度咧，可以之後再提升嘅。咩叫提升咧？即係一開始係問一啲睇過本書都知道都答到嘅嘢，第二之後咧就再問嗰啲問題咧，就係要諗一諗思考完先答到嘅嘢啊，咁為之難啲。OK，咁呢一個問題咧，就係可以引起佢一個諗法，就係係喎啊，呢本書要講呢樣嘢㗎，我都想知喎，乜嘢小豬啊，乜嘢冇死啊，即係點啊咁樣。即係似即係一個標題咁吸引佢去睇本書咁樣啦。咁你話啊，呢個動力都唔夠多喎，咁點樣去再多啲咧？咁我哋陣間都會再話有一樣嘢好重要嘅，就係獎勵計劃啦。但係呢個獎勵計劃咧就唔係好似平時普通睇閱書計劃咁樣嘅。咁我哋就譬如話啊，如果嗰日佢咧答到呢一個白板嘅問題，咁我會幫佢儲一個印仔啦。即係如果佢答到呢個白板嘅問題，我就儲一個印仔俾佢。咁咧一個禮拜過後，咁可能儲咗10個印仔，咁咪帶佢落去邊個特別啲嘅恐龍公園度玩啊？或者帶佢去一個好大嘅蜘蛛公園度玩啊？咁樣咁我會鼓勵係一啲消耗性嘅嘢嘅，即係唔好話太多買玩具嗰啲啦，即係最好就係可能一齊去玩某一啲嘢咁樣，會開心啲啦。咁你可以同佢去即係做呢一件事啦，咁就係令到佢有一習慣就係、咦？原來我可以解答一個問題，圍繞住一個問題咧去睇一本書，然後咧有獎勵嘅。久而久之咧，其實佢都可以建立咗一個閱讀能力。你同閱讀理解都好近似嘅，閱讀理解都係問你啲問題，因為你睇本書又要答條問題噶嘛，係咪？咁其實佢係提早咗做呢件事，而且係一個冇痛苦嘅情況下邊做，學識咗呢個技能，咁咪好事啊，係咪？咁咧呢個都係一個好方法。如果你小朋友已經係有一定嘅基礎咧，你就可以試下。如果未有，咁啊唔緊要，我哋仲有第三個 point magic point 噶嘛，係咪？咁呢個製造氣氛咧，其實除咗呢啲嘅配置啦，其實仲有啲硬件，例如俾一張舒服啲嘅凳佢坐啊，俾一張台仔佢啊，或者俾個閱讀燈佢啊，咁其實呢啲都係一個方法。另外就係固定一啲時間咧，俾啲儀式感佢啊，唔好俾壓力佢啊。咁呢啲又好簡單啊，唔係一聽你都會明嘅啦。咁我會俾一啲即係詳盡啲咁講嘅就係一啲技巧咁樣啦。好啦，跟住咧就話第三個 magic point 咧就係我哋喺互動閱讀啦。互動閱讀裏邊咧就係唔可以淨係讀俾佢聽，有對話先得嘅。咁就令到個閱讀咧有互動性啦。例如話你會提問問啲問題啦，會同佢討論啦，會有啲角色扮演嘅。咁你可能會話哦，我而家都未識咁樣做喎。咁點咧？係咪可以有第二啲嘅方法咧，幫下手咧？咁樣啱啊！即係閱讀，可能你平時你可以諗下啊，平時即係第一樣嘢諗，平時你同佢閱讀嘅時候，你可以回想翻嘢，攞10秒鐘回想翻啫，好快速咁樣諗一諗，究竟你平時同佢閱讀嘅時候係問問題多啲啊，讀個故事嘅文字內容啊？定抑或點咧？邊一樣嘢多啲咧？百分比係點嘅咧？吓，諗一諗先，邊一樣嘢多啲咧？諗一諗，唔使答我嘅，你可以喺自己心裏邊諗一諗都得嘅。邊一樣多啲咧？咁樣，不過嚟緊咧，我哋就會講嗰個對話式閱讀，諗一諗啫。因為我哋咧可能會迎來改變啦。好，今日咧。即係好多資訊係咪？咁希望大家唔會資訊爆炸咗啊！咁咧希望係吸收咗入去咧，學咗咧就變成一啲可以好實用嘅嘢。咁所以咧，我哋應該係以點樣去用咧為一個向度去諗呢件事嘅。好啦，咁我哋對話式閱讀策略有兩個，第一個係叫做 peer，咁就係 PEER 啊，咁啊兩個你可以寫低嘅 PER 第一個，咁我鼓勵你寫低嘅時候咧，就唔止淨係寫低個技巧啦，
甚至乎咧係寫低你會點樣去實行嘅喎。咁啊，其實呢個技巧咧就係世界知名啊，可能你聽過都未定㗎吓。咁係因為佢真係好出名㗎呢個方法。咁啊，已經係即係證實咗咧呢個方法，譬如呢個對話式閱讀嘅方法咧，可以提升小朋友嘅語文能力添㗎。咁所以即係一舉幾得啦。咁第一樣嘢咧就係P 就提示啊，我後邊都仲有嘅。係啊，咁我方便大家去睇咧，就係先俾你知道咗，有提示啦、評價啦、擴展啦，同埋重複嘅。嗱，後邊就有一啲文字嘅描述。第一樣嘢啦，嗱，一陣間咧，我都會請大家咧去試下，試一試喎，即係有故事試一試，就係有故事啦，咁你試一試咧，會問啲咩問題喎？咁所以咧，你不妨咧就一路睇嘅時候諗一諗你點樣去講嗰個故事咧咁樣。第一啦，就係 prompt 提示，透過問問題咧去引導小朋友參與嘅故事裏邊。呢一種嘅提示咧，要視乎個小朋友咧平時佢會答幾多嘢嘅，咁所以我哋咧都會用問題嘅形式去提示佢嘅。啊，你覺得跟住落嚟會發生咩事啊？咁樣啊，譬如三隻小豬咁樣啦。如果你係小豬咧，你會起咩屋啊？咁樣。OK，咁你覺得你自己似邊一隻豬仔啊？咁樣，即係如果佢第二次再睇呢個故事書，你可以問啲新嘅問題啦。OK，點解你係第三隻豬啊？點解你係細佬豬啊？點解你唔係大豬啊？咁樣，你可以問佢呢啲問題，等佢講多啲俾你知啦。係啦，咁第二咧就係評價啦，即係話咧要正面評價回應翻小朋友表達啦，我哋回應佢嘅表達，即係例如佢講話，我梗係生個豬啦，我咧唔想俾豺狼食啊嘛，咁樣，咁你可能會話啊係喎，好得意喎，你咁樣諗，即係或者話啊係喎，你真係有咁穩陣喎，咁樣。即係盡量正面啲啦，即係唔好話佢你邊度咁勤力啊咁樣，就呢啲就盡量唔好講住先啦。好啦，第三啦就係擴展啦。擴展嘅意思咧，即係補充多一啲嘅資料落去嘅，令到小朋友學啲新嘅詞彙啦，同埋概念嘅。嗱，留意啦，呢樣嘢大家真係可以咧打粒星星寫低嘅。你會留意下咧，你嘅小朋友講說話嘅時候有冇好多好空泛嘅詞語？空泛嘅詞語係咩意思？空泛嘅詞語即係例如話，佢係乜嘢都係講呢啲啦、呢個啦、嗰啲啦、嗰個啦，啊乜嘢啦、呢啲嘢啦、嗰啲嘢啦，OK。如果佢係咁用呢啲好空泛嘅字眼嘅話咧，其實真係有時代表緊佢係唔識得或者唔習慣啦吓，甚至乎真係唔識得啦吓。咁佢唔識得去講個字係乜嘢？譬如話，我想飲啲嘢啊，飲乜嘢先得㗎？飲咖啡、飲水、飲果汁。啊，媽咪啊，我嗰日你嗰度啊，去攞嗰啲嘢啊，咁樣。喂，邊度？邊日？邊啲嘢先？啊，我星期日去學校度攞書。啊，咁樣就比較完整啲啦。即係呢一個嗰個表達說話嗰個表達啦吓，係咁樣嘅說話表達啦，其實都可能係因為太過空泛而令到我哋咧有誤會嘅，亦都係令到佢個表達唔精準。咁但係我哋透過咧喺一個濃縮嘅一個活動裏邊咧，即係譬如閱讀啦嚇，一個濃縮啲嘅活動啦，喺呢 set 死咗可能呢20分鐘裏邊咧，你要好高意識咧去留意你嘅小朋友咧會唔會有太多呢啲空泛嘅詞語用得太多，咁你就要留意係佢唔識用啊，定係佢唔習慣用啊？唔習慣用就好快可以建立翻，但係如果真係唔識用嘅話咧，就真係要喺呢個擴展呢一個嘅技巧上邊咧，做多啲功夫，俾佢多啲去換走嗰啲太過空泛嘅字啊！佢起咗呢個屋啊，起咗咩屋啊？起咗一間磚屋，係喎，用磚頭起嘅屋，好實淨，好穩陣嘅，所以咧就冇被吹冧啦，咁樣，OK？哎呀，佢起咗依間屋，所以冇事咁樣，咁就好空泛。冇事嘅意思係佢冇俾人吹冧，OK？咁所以擴展咧就係講緊咁嘅意思，補充翻一啲咧佢可能係想表達，但係佢冇清楚咁講出嚟嘅嘢。咁你會發現咧，久而久之咧，佢其實嗰個表達係會可以精準一啲嘅。到第四啦，就係重複啦，repeat。
咁就係透過咧重複一啲關鍵詞語咧，幫佢記住嗰啲新嘅字。嗱，我哋冇能夠貪心嘅，即係唔能夠貪心咧，覺得哦，我講開一次個詞語，佢就要記得噶啦咁樣。咁其實係唔會嘅，起碼都講即係可能10次8次啊先記得啦咁樣。咁所以喺個故事裏邊咧，如果同一個嘅詞語你想佢學咧，咁最好就俾佢多啲去重複使用呢一個字啊，甚至乎你講好多次之後，都想佢咧自己表達下講下出嚟先得嘅。係喎，因為呢間屋咧好實淨，好穩陣，所以冇冧。啊，草屋因為佢唔實淨、唔穩陣，所以佢冧。啊，跟住仲有咩？木屋咧，因為佢唔實淨、唔穩陣，所以佢冧。即係你都可以咁樣重複3次啦，已經係咪？貪心的小狗，我哋陣間試啊！我哋連埋嗰個呢個閱讀技巧啊，跟住再試啊嘛。因為我準備咗兩個故事嘅，就貪心的小狗啦，呢個係，跟住就龜兔賽跑啦，一啲立體書嚟嘅。陣間我哋講下。咁啊，對話式閱讀嘅技巧咧，其實有兩樣噶。頭先講咗 peers 啦，peer 冇 s 噶 peer。咁樣第二個咧，我哋就係講crown。咁呢一個咧，crown 咧係有顧名思義啦，就係有5樣嘢啦，就係有呢5個字頭啦。OK，咁我哋有5個技巧咧，就喺個故事裏邊去做嘅。即係話咧，我哋如果要問佢問題啦，或者喺入邊咧要引導佢啦，究竟要點樣引導喎？啊，咁你可以每一個咧都寫一個例子俾自己嘅。我會鼓勵咩咧？嗱，你不妨咧喺呢個時候咧就諗啊，我喺書櫃嗰度，或者我最近咧有邊一本故事書，甚至乎如果你而家有嗰本書喺手邊咧，你就可以攞埋。OK，咁就係即係如果你本身已經借咗本書，準備同佢哋睇啦，今個禮拜啊或者呢2日，咁你就攞。如果冇嘅話咧，你就用翻一啲最簡單嘅，例如三隻小豬啦。或者頭先貪心的小狗啦，誒、貪心的小狗好啲嘅，因為咧三隻小豬我已經俾咗例子你啊，咁好似抄咁樣。咁最好係貪心的小狗或者龜兔賽跑啦。點解咧？就因為你完咗之後咧，你可以好容易借到嗰本書啊嘛，好多版本噶嘛。咁你好容易借到嗰本書，就肯定可以同佢睇啦，係咪？因為我知道嚟緊學校都會有一啲活動咧，可能大家都會參加，去同小朋友一齊去閱讀嘅，去分享你嘅閱讀嘅。咁所以咧，你係可以同時間咧就一齊去做呢一件事。好啦，咁你攞咗本書之後咧，咁我哋就試下啦喎。第一個就係我哋會填空句子，即係話咧，我會填翻你空白咗出嚟嘅嗰個部分。例如話哇，你睇下森林裏邊佢住咗乜嘢啊？住咗，跟住就停喺度，然後就等佢填咗你個字去。所以我通常都會用一個咁樣類似係拉高咗語調嘅語氣啦，然後咧就等小朋友答。哇！你睇下森林裏邊住咗咁，如果真係有啲小朋友唔知，我都會問佢住咗乜嘢啊？咁樣都會問下佢嘅。咁通常都係留空佢嘅。OK，留空佢，等佢自己咧幫你填埋落去。你拉長個音咧，佢都幾乎知噶啦。OK，第二啦，回想情節。咁咧，回想情節通常我咧就會回想上一版多啲嘅，尤其是有啲小朋友專注能力好有限度嗰啲咧，咁我咧就係啱啱講完嗰一版咧，下一版咧就問翻佢啱先發生咩事嘅，係啦，即係例如呢個咁樣啦，豬大哥就用草嚟起屋，咁豬二哥咧。喂，佢呢個有啲奇怪喎，應該係應該豬應該好似起咗草屋先再起木屋噶喎，咁你就要諗啦，譬如我以龜兔賽跑咁講啦，就係兔仔最後跑第二，佢頭先做咗乜嘢啊？係啦，咁樣問翻佢，咁佢應該會記得啱先即係啱啱過咗個情節就係兔仔瞓覺啦，OK，咁佢應該會答俾兔仔瞓咗覺咁樣，係啊，咁呢啲就為之回想情節啦，即係啱啱諗翻啲發生嘅情節啦，咁樣，咁你會話有咩用啊？咁其實係想佢咧，第一佢可以喺個記憶裏邊，即係喺個佢啱啱閱讀咗喺個圖畫入邊記憶裏邊咧，可以存取多啲啦，攞啲記憶出嚟啦，咁可以即係叫做 refresh 咗佢嗰個記憶咧，佢可以容易啲記住個情節嘅。第二樣嘢咧就係等佢去習慣一下咧，去表達，習慣一下去表達。
啱啱睇咗嘅嘢。OK，第三啦，open-end prompts，即係話咧一啲開放式嘅問句，冇標準答案嘅，即係鼓勵佢咧去創作一啲嘅內容啦，創意咁思考啦。你覺得咧？朱二哥呢個時間會點諗啊？咁樣，OK，或者我有時會可能問如果你龜兔賽跑啊，如果你係嗰隻兔仔咧，你會點啊？你會點諗啊？咁樣，咁你可以試下問佢呢啲嘅問題，睇下佢可唔可以答得到你。當然啦，如果你發現佢嘅語言能力未到啦吓，佢真係唔識得答嘅，咁可問啲簡單少少嘅問題先，例如話貪心的小狗咁樣。如果咧你見到人哋又有嗰個朱古力，你又有嗰個朱古力，你會點樣諗咧？你會唔會好似狗仔咁想攞埋人哋嗰粒朱古力咧？咁佢答會或者唔會啊嘛？咁點解你會或者點解你唔會啊？咁樣，咁呢個就係開放式嘅問句啦，即係點解你會咁啊？OK。跟住就係 WH question 啦，就問下啲問題。不過咧，你要即係我覺得啦，提問問題就係適可而止嘅。太多嘅問題咧，其實係會令到小朋友唔係好享受個故事嘅。咁所以我諗係最多都係即係叫做兩版，即係點講啊？打開本書叫做兩版啦嚇，兩版裏邊我最多都係問一條嘅啫，或者係隔一版先至問一條嘅啫，即係類似嘅 WH question。因為版版都問咧，又真係有啲難搞嘅，咁視乎你本係咩書啦吓。好啦，跟住咧，最後就係、亦都係咁成五個技巧裏邊咧，我覺得係最好嘅一個學習，就係連結生活啦，即係將喺故事入邊，佢可能有啲寓意啊，或者有啲故事嘅意思啊，點樣去帶到生活裏邊，俾到多啲嘅經驗佢咧？尤其是如果你本書個功能咧係關於情緒行為嘅功能咧，其實即係好需要嘅呢個部分。即係如果你唔做呢個，就係畫龍係冇點到睛嘅咁樣嘅部分嘅。咁所以因為你可能係想講佢最近搶玩具啊嘛，本書就係揀嚟就係想同佢講呢件事，咁你梗係要連結生活啦，係咪？就係話呢個故事裏面個文文搶玩具喎，你有冇試過喺生活裏邊係咁啊？咁樣有冇試過搶人玩具或者俾人搶玩具啊？咁樣咁你又試下聽下佢講啲咩？當然有啲小朋友好醒啦，即刻就話冇喎冇喎咁樣啦。咁但係即係我意思係就係每一個故事裏邊咧，其實佢可能都有啲教育嘅意味喺裏邊，而連結生活咧就係強化翻佢學到嗰個教育意味，點樣喺生活裏邊咧實踐翻嘅。咁所以呢個都係好重要啦。你可以透過點樣去問佢咧，例如話係喎，如果呢個有啲難啊。如果你間屋咧俾人吹冧咗，你會點做啊？咁佢可能真係諗下先，吹冧咗間屋，去媽咪度咁樣，佢可能會答你類似嘅答案啦。咁但係其實喺嗰個故事嘅入邊，譬如三隻小豬啦，其實係講緊佢有冇一啲靈活嘅思維方法啊嘛，亦都係講阿三豬勤唔勤力啦。跟住有冇諗到啲好嘅方法啦，去對應壞人啦，咁樣嘅呢啲諗法，咁其實都係可以連結佢嘅生活裏邊，你就可以俾到多啲諗法。佢譬如龜兔賽跑，原來就係唔可以驕傲啦，即使好多優勢嘅嘢，但係你都仍然要努力先可以贏到啦，咁樣。或者如果佢代入係隻龜嘅話，就算你個條件唔係咁好嘅時候，其實你勤力啲咧，都係可能會贏噶喎，咁樣。咁即係呢啲都係一啲故事裏邊其實想帶出嘅信息嚟嘅。咁你可以將嗰個信息連結翻個生活咧，都可以令到佢更加了解。咁即係呢個運用技巧，我哋點樣可以運用咧？嗱，嚟緊呢度有三個要點啦，就係可以俾小朋友預測故事嘅情節，即係話我哋下一版唔讀住先，問佢你覺得之後會發生咩事啊？如果俾你改個故事，你會點樣改啊？咁係適當嘅停頓，係俾佢思考下嘅，即係唔好太扯佢。第三咧就係俾佢改編個故事結局。如果佢嗰個結局唔滿意喎，唔中意咁喎，唔開心喎，聽完扁咗嘴喎，咁你可以同佢講話其實如果俾咗你係作者，你會點寫啊？咁樣，甚至乎你俾張白紙佢咧，試下自己去畫出嚟啦，然後再講翻個故事都得㗎。好啦，大家有冇遇到啲咩困難咧？咁我呢度咧仲有幾個克服困難嘅要點啦。如果小朋友唔專心，咁我哋咧適宜揀一啲短嘅故事先。你亦都可以用誇張嘅語氣啦，
肢體動作去吸引佢嘅。第二啦，就係時間唔夠，如果時間唔夠嘅話咧，可能你就有陣時我成日話咧，時間唔夠，可能係因為你冇編嗰樣活動入去個時間表入邊啫，咁你就編翻去時間表入邊啦，OK？或者係就算短短地睇一版，其實都冇問題嘅，即係少少地都去睇嘅。第三，唔知揀咩書，嗱，而家唔會發生噶啦，因為頭先已經講咗好多方法，所以唔會發生噶啦，你應該可以克服到噶。OK，咁咧我都講咗啦，如果注意力唔集中啦，我哋可以揀啲短嘅故事啦，亦都要因材施教啦，即係要揀翻佢個年紀啱睇嘅書啦，或者佢自己中意嘅故事啦咁樣。跟住咧就係一個閱讀資源同埋工具推薦，你係可以cap 低個 screen 佢嘅。咁就係我話啦，頭先我哋有三個閱讀階段噶嘛，第一個階段咧都可以呢啲係比較熟悉、耳熟能詳啲嘅書嘅例子啦。OK，但係好餓嘅毛毛蟲，0至3歲比較合適啦。3至5歲係我的情緒小怪獸，咁5至7歲可能係小王子嗰啲繪本版啦。咁其實都會適合佢哋去閱讀嘅。另外咧就係線上資源啦，免費嘅線上資源。咁我會話啦，圖書館咧，公共圖書館其實都有一啲電子書可以借嘅，亦都有小朋友嘅網上兒童故事頻道，即係講緊係一啲可能係好似影片類型嘅故事頻道啦，都係傾向短啲為主啦咁樣。咁仲有一啲共讀網站嘅資源庫咁樣。其實咧，除咗呢一啲之外咧，而家都有啲故事咧係用 App 嘅形式咧去呈現嘅。即係一啲手機 app 咁樣啦，同埋除咗呢啲嘢之外咧，我會鼓勵大家咧可以建立一個親子嘅閱讀記錄本，即係同小朋友去計算下自己咧睇咗幾多書啦，其實都係開心嘅。最後啦就係即係設立一個閱讀角咯，即係同佢哋喺一個 reading corner 裏邊咧，真係一個睇書嘅氛圍咧嘅情況下邊咧去睇書咧，其實佢會融入啲嘅，即係唔會話咁壓迫咯，或者唔會咁抗拒嘅。係啦，跟住落嚟咧，就係如果大家咧有一啲問題咧，都可以問我嘅。你一路打緊啲問題出嚟嘅情況下咧，咁我再同大家去 share 少少呢一啲內容啦。睇下先，我應該仲有一個網址咧，大家可以睇下嘅。係啦，呢個啦。咁我 share 咗咧，就係而家見到嘅公共圖書館嘅電子書啦。咁其實咧，你話啊，我都唔方便，即係翻工好忙喎，唔方便同佢出去睇書喎。咁點咧？其實咧，而家都有啲政府嘅免費嘅電子書咧，可以同佢一齊睇嘅。咁佢唔使下載嘅，通常都係你登入咗嗰個你嘅圖書館嘅 account 啦，跟住你就可以睇。咁小朋友書咧就會係有呢兩個入過方正中文電子書嘅，同埋呢個分拍嘅童書夢工廠。咁呢兩個咧，我都有同小朋友睇過嘅，有啲中文嘅圖書啦，亦都有啲英文嘅兒童圖書。如果英文兒童圖書嘅話咧，應該係我冇試過有聲書啊，呢個好似我都試過嘅。咁總之你可以咧喺呢個公共圖書館登入咗之後咧，呢啲書其實都可以免費借閱嘅。咁所以就算你足不出戶，其實都可以同小朋友睇書，亦都唔使錢。咁我諗都係一個好方法咧，即係鼓勵大家唔使話下下要走出去借書，其實咁樣都得。當然啦，如果你問我咧，我就真係鼓勵佢睇實體書嘅，因為你用電腦咧，你唔知道佢撳啲咩噶嘛。咁係即係你真係睇本書咧，就唔會撳走咗第二啲嘢度玩第二啲嘢噶嘛，咁所以都有佢嘅好處啦。咁所以最後啦，都係咧鼓勵大家咧同小朋友，第一你學識咗今日嘅技巧啦，咁你可以安排閱讀時間同佢閱讀啦，亦都可以當係一個家庭分享活動咁一齊去 share 下今個禮拜你睇咗啲咩好嘅書啦，令到佢個人嘅成就感同自信心更加有增加咯。咁亦都係參與個家庭活動裏邊。咁所以獎勵計劃亦都可以同步進行，令到佢更加知道哦，原來閱讀係一個好嘅事情。咁所以呢啲咧都係一個方法咧，幫助大家嘅。好，最後問下大家有冇啲咩特別問題先？如果我唔俾多可能1分鐘咁樣啦。如果有問題想問嘅家長咧，係可以問嘅。擺翻喺第一版先，係啦。咁如果咧？
大家當然啦，如果你話啊之後都仲有嘢想問喎，或者想了解多啲其他嘅喎咁樣，咁你係可以同何老師去聯絡啦。咁亦都可以即係如果有啲咩日後嘅題材想去了解啊，咁都可以再話俾我哋知道見咁樣。咁啊〜